今次我哋就嚟一個即興廣州2日1夜自由行，同大家去食好出名嘅米芝蓮餐廳，同埋去行下有好多年歷史嘅北京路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由青衣出發，搭高鐵呢去到廣州東站。咁點解係揀廣州東站而唔係廣州南站呢？咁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廣州南站呢就喺番禺嘅。如果你係想去廣州市區嘅一啲景點嘅話呢，由廣州南站轉地鐵嘅話呢，都要搭多成個鐘頭車先去到嘅。而廣州東站就唔同啦，廣州東站呢就喺天河區嘅。天河區去其他景點嘅話呢，最多都係半個鐘嘅啫。咁喺高鐵車飛價錢相同嘅情況底下呢，雖然廣州東站就要搭多成個鐘頭車，咁但係唔需要攞住個行李周圍走喎，咁就梗係揀廣州東站落啦。咁去到廣州東站一出呢，就會見到呢個3號門噶啦，跟住指示行呢，就會見到有得揀搭地鐵，又或者係公交或者係網約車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哋係唔需要搭任何車咧，都可以去到酒店放低行李嘅。由廣州東站繼續向前行一出咧，就會見到全季酒店噶啦。全程咧只係需要過一條馬路咧就去到噶啦，交通咧就非常之方便。樓下就係地鐵站啦，完全唔需要拖住個行李周圍走嘅。而入去咧，有住個全季嘅咧，都知噶啦。環境咧係非常之好，服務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退房之後，如果又未夠鐘搭高鐵返香港咧，可以喺度坐陣先嘅。check in 嘅過程咧非常之快，唔使5分鐘咧就攞到房卡啦。成個大堂咧都好靚仔嘅，又唔可以話佢係屬於奢華喎。咁但係咧，佢又的確係俾到一種好柔和、好親切嘅感覺俾你嘅。成個走廊咧都係呢一種原木式風格嘅，就咁睇咧就真係有一種日本酒店咁嘅 feel 嘅。好啦，咁我一齊睇下間房究竟係點樣啊！咁一入到嚟咧就係洗手盆嚟嘅，右邊咧可以放行李。咁成間房嘅設計咧可以見得到，其實佢係同出面走廊又或者大堂咧都係一樣嘅。咁廁所乾淨企理咧，咁啊一定噶啦。而我就好中意佢呢個風筒設計嘅，唔似得係有啲酒店咁咧會收埋個風筒，或者將個風筒咧放喺一個袋入邊，唔知放咗去邊度嘅，揾都揾餐死嘅。而呢度嘅風筒咧就放喺個洗手盆隔離啦。然後就係例牌會有啲沖涼用品咁樣嘅，浴帽啊、牙膏、牙刷啊、棉花棒啊都有嘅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睇下個廁所啦。值得一提嘅咧係個馬桶咧係有加熱功能嘅，成個廁所咧都好乾淨，就唔會話見到有啲咩污垢啊、發霉咁樣嘅。咁個馬桶隔離咧，仲好貼心咁有個感應燈添嘅。咁夜晚去廁所嘅時候咧，就唔使驚話要開晒所有燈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睇下間房啦。咁成間房咧，其實都幾大嘅。右手邊咧仲有個放行李嘅地方嘅，咁可以掛起啲衫啊、毛巾啊咁樣嘅。而櫃下邊咧就係拖鞋啦。
如果想睇電視嘅話咧，咁就係免費嘅。咁但係如果係想睇電影嘅話咧，就要額外俾錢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個擺嘢食同埋擺嘢飲嘅地方嘅，咁都冇咩特別噶啦。如果係中意飲茶嘅話咧，呢度仲有得煮茶添嘅。咁個罌入面咧就已經有埋茶包俾埋俾你噶啦。咁上面張卡咧都幾得意嘅。究竟點解買到一嚿唔使還願嘅石頭之後，會令人感覺到輕鬆呢？歡迎留言同我哋講。除此之外咧，都見到間房咧係好明顯融入咗一啲藝術元素喺入邊嘅。仔細啲睇咧，咁個質地咧都幾得意嘅，好似係類似織布狀咁樣嘅。跟住落嚟咧，就睇下間房嘅風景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對住廣州東站嘅。咁如果你係唔想要呢一個朝向嘅話咧，其實喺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問你有冇特別想要嘅朝向嘅。咁我就講咗話冇啦，因為揀得喺度住咧，其實都唔係為咗話想見到啲乜嘢好靚嘅景觀，而係貪佢個位置夠方便啊。咁最後可以見到咁靚嘅城市景咧，其實我已經好滿足噶啦。咁住落之後咧，就發現有啲小細節咧，間酒店就真係做得幾好嘅。譬如係個窗簾咁啦，你拉一拉佢咧，佢就會自動開噶啦。你再拉一拉佢咧，咁佢就會自動閂翻個窗簾。仲有床頭呢個位置咧，係可以控制成間房嘅燈嘅。咁撳0%咧，就會閂晒成間房嘅燈噶啦。咁就唔使逐個掣揾究竟係邊個掣閂邊一盞燈啦。不過我就試過個 USB-C 插頭咧係充唔到電嘅。而撳中間個對講機咧就係駁去酒店前台嘅。同埋住呢度嘅話咧，就要留意啦。等 lift 嘅時間咧係會比較長一啲嘅，因為你都見到啦，一層咧就有成30間房，而成間酒店咧就得3部 lift 嘅啫。咁再加上有10幾層客房嘅關係咧，特別係朝早食早餐嘅時段咧，等 lift 嘅時間咧就會比較長啦。好啦，咁放低行李之後咧，就可以出發去揾嘢食啦。咁由酒店一落嚟咧，就係廣州東站地鐵站嘅 F 入口啦。搭地鐵去到東山口站轉6號線咧，就可以去到北京路站啦。轉線嘅時候咧，都要行一段距離嘅。咁嚟到北京路站咧，大概就係20零分鐘左右。咁上去 B 出口咧，就會見到北京路步行街嘅指示牌㗎啦。
咁成條步行街咧就非常之長嘅，沿途咧就有好多茶飲店啊、小食店啊咁樣嘅。再加上咧，周圍咧有好多個商場環繞住，咁所以如果認真慢慢行嘅話咧，真係行成日都行唔晒嘅。同埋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就要留意日子啦。即使係平日嚟咧，都會有好多人嘅。咁假日咧就更加唔使講啦。如果你係要排隊嘅話咧，一定會排好耐嘅。嚟到夜晚咧，呢度嘅燈飾咧都好靚嘅。咁當中咧就俾我發現到有一間店咧特別多人排隊喎。咁行埋啲睇咧，發現原來係賣小鳳餅嘅。咁呢度咧仲有個好出名嘅景點，就係大佛古寺啦。咁入去咧，成個大佛古寺咧都幾大嘅，咁就分開咗有唔同嘅殿堂，入邊咧有唔同嘅活動咧可以參加嘅。即使唔入去咧，淨係喺出邊影相打卡咧，都非常之靚嘅。成個古寺最靚嘅地方咧，應該就係呢度啦，都見到有好多人喺度影相打卡嘅。咁出翻出嚟咧，就嚟到今日嘅重頭戲，就係食米芝蓮餐廳啦。咁可能今日係閒日嘅關係啦，其實就唔需要話等好耐嘅，等咗大概10分鐘到咧，就入到入去啦。咁入去咧，就睇下有咩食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原本咧就想嗌呢個海參花膠燉雞湯嘅，咁但係咧就發現已經賣晒啦。咁最後咧就嗌咗個椰子燉竹絲雞湯同埋一啲蒸菜嘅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其實個價錢咧都唔係話特別貴嘅，食魚啊、食海鮮啊都係100零蚊嘅啫。咁嚟到都係例牌洗一洗餐具先啦。咁見到咧，店入邊咧好多都係4、5人台嚟嘅。咁如果係一大班人嚟嘅話咧，就未必坐得咁舒服啦。咁等咗大概5至10分鐘到啦，咁個雞湯就到啦。咁見到呢啲料咧都好夠嘅，好明顯咧，亦都唔係嗰啲預製菜嚟嘅。咁飲落咧，自然就係非常之滋潤啦。
咁之後呢，就係個粉絲原貝啦，78蚊就有6隻。雖然新鮮就係新鮮啊，不過個人就覺得呢係乾咗少少嘅。而原貝呢，我覺得就中規中矩啦。之後呢，就係孖子醬蒸排骨啦。咁呢個呢，我覺得係好好食嘅，因為佢本身呢就唔係話好肥嘅排骨嚟嘅。如果你係中意食排骨嘅話呢，就一定要試下呢個啦。咁最後呢，就係白貝蒸水蛋啦。咁蒸水蛋聽到個名呢，其實就知道冇咩咁特別嘅，只係我想食蒸水蛋嘅啫。好啦，咁出嚟之後呢，就繼續行北京路啦。咁沿途呢，都見到有好多值得參觀影相嘅地方嘅。咁當中呢，就有呢個銅湖滴樓啦。然後我覺得最值得一睇嘅呢，就係呢一個千年古樓遺址啊，可以見到由宋代遺傳到而家嘅石磚街道啊。仲有呢一個古道遺址，由唐代開始呢，就層層疊壓，總共有成11層咁多嘅。咁可以見得到成條北京路呢，究竟係有幾耐歷史啦。仲有清代城方示意圖添嘅，咁可以見得到咧，原來清代廣州城咧係咁樣嘅。咁行到咁上下，再睇翻個景區攻略咧，就會發現原來行咗嘅地方咧，連1/10都冇。南越皇宮博物館啊，咁都係冇去到嘅。咁唔使講，仲有好多娛樂購物嘅地方咧，周圍都係冇去到嘅。咁所以如果揀嚟北京路呢度行嘅話咧，就一定要預足時間啦。不過逐漸咧，天色就已晚啦，大家都開始翻屋企啦。行翻去商場呢邊咧，都仲見到有唔少人嘅。原來傳說中嘅廣州之眼咧，就係喺度啦。仲有東方龍珠睇添嘅。咁睇完之後咧，就翻酒店準備聽日嘅行程啦。好啦，咁到第二朝咧，就嚟到酒店嘅5樓食早餐啦。咁因為我 book 房嘅時候咧，就冇買埋早餐，咁現場即刻買咧就係40蚊一個人嘅。而早餐嘅時段咧，就係由朝早7點去到10點。如果你係趕時間又或者係行程緊湊嘅話咧，仲可以選擇外帶早餐添嘅。咁早餐食嘅嘢咧，其實同其他酒店咧都係大同小異噶啦，都係湯粉啊、粥啊、包啊、饅頭啊呢一類嘅，煎蛋啊、烚蛋啊、中式糕點啊都有嘅。咁如果之後大家同我一樣都係去食米芝蓮餐廳玉堂春暖嘅話咧，最好就食飽啲啦，因為等咧都要等好耐嘅。食完早餐咧就照舊搭地鐵啦。一樣係東山口站轉車，咁就搭到去文化公園站。咁由 A 出口一出嚟咧，過馬路咧就會去到沙面噶啦。咁其實咧幾個月之前咧就已經同大家行過沙面呢個地方噶啦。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嘅。
咁再一次行翻相同嘅地方咧，真係有兩種完全唔同嘅感覺嘅。第一次行嘅時候咧，其實就覺得所有嘢咧都好新鮮嘅，好似每一個位置咧都可以影相打卡咁。咁到第二次行嘅時候咧，其實就覺得多咗一份熟悉感嘅，係會從另一個角度去欣賞呢個地方嘅，會更加注重一啲細節，睇到一啲之前冇留意過嘅嘢嘅。心態上咧係會更加輕鬆嘅，可以真正享受呢個地方。咁上一次咧就冇入過去白天鵝賓館入面，咁今次咧就入去試下好出名嘅米芝蓮餐廳玉堂春暖啦。上去3樓咧就直接排隊攞飛。咁真係估唔到咧，連平日咧都有咁多人排隊等位嘅，要等成49張飛。咁側邊咧都有唔少位坐可以俾你喺度等嘅。咁好多人可能係行開咗啦，我就等咗差唔多半個鐘頭到咧，咁就入咗入去啦。如果你真係覺得悶嘅話咧，其實酒店入面咧都好靚嘅，都可以喺度影相嘅。除此之外咧，酒店入面咧都有啲賣古玩啊、賣酒嘅鋪頭可以行嘅。咁到我入去嘅時候咧，一入門口咧就會見到間餐廳咧，真係攞咗好多獎嘅。入面嘅環境咧係相當之闊落嘅，台同台之間咧係有充足嘅空間，咁就唔似得好似其他茶樓咁咧又嘈又逼，成個環境咧係好安靜嘅。到坐低嗌嘢食啦，咁睇下個點心紙咧，其實就唔係真係話非常之貴嘅。如果你唔係話食啲咩鮑魚海參嘅話咧，其實對比喺香港飲茶咧都唔係真係話貴好多嘅啫。仲有專人幫你沖茶添嘅。咁我就嗌咗個生菌魚片粥，咁見到啲料咧都好多嘅。不過我諗最重要咧係個味道啊！呢一碗粥可能係我成世人入邊食過最好食嘅粥。啲粥又有鮮味，又唔會話太結，又或者太稀喎。食落咧仲有陣鮮甜味喺度添嘅。咁見到佢個碗咧都幾特別嘅，佢個碗咧係特別細嘅，咁所以就顯得個匙羹咧係特別大隻啦。咁仲叫咗個馬拉糕嘅，個馬拉糕咧相對嚟講咧就冇咩咁特別啦。最後咧仲叫咗個羅漢腸，咁個羅漢腸咧就的確係好食嘅。亦都估唔到，原來羅漢腸上面加雞蛋咧係會有咁樣嘅味道嘅，口感同埋層次咧都係好豐富嘅。咁到最後埋單嘅時候咧，連埋茶位費、服務費咧，大概就係200零蚊左右。咁出翻出嚟之後咧，就過咗去對面嘅廣州文化公園行下。咁就唔好睇佢好似成個公園好荒蕪咁樣喎，其實入邊咧有一個好值得行嘅博物館，就係13行博物館啦。
咁如果唔知乜嘢係13行嘅話咧，簡單嚟講咧就係同外國交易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所以13行博物館入邊咧就記錄住一啲中西文化交匯嘅歷史啦。咁當中就有清代時期出口到歐美嘅瓷器啦，亦都有進口嘅西洋工藝品嘅。咁原來中國嘅藝術品咧都會外銷到歐美嘅。成個13行咧，亦都促進咗西學喺中國傳播。仲有廣州英語添，原來生薑蜜饌咧係叫做 ginger sweetmeat。咁最後13行係點樣結束嘅呢？原來就係因為鴉片戰爭同埋南京條約。喺第二次鴉片戰爭嘅時候咧，13行商管區咧就被戰火摧毀咗啦。咁最後咧可以上樓上睇一睇有關13行嘅文物嘅，例如當中就有呢一個好精緻嘅象牙香囊啦，亦都有好多家私同埋文物嘅。咁而家就冇乜人用卡片盒啦，原來上世紀嘅卡片盒係咁精緻嘅。仲有好多令人大開眼界嘅收藏嘅。行到咁上下咧，就差唔多回程返香港啦。咁就搭返6號線，再轉1號線去廣州東站。咁一出返地鐵咧，天氣就突然間轉涼喎。不過好彩嘅係咧，已經接近返香港啦。咁如果係肚餓嘅話咧，都有唔少食肆嘅，又或者可以喺便利店度買啲小食都得嘅。購買3088燕往南昌東有第3條口檢票進站上車。請指高8426。咁返到香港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夜晚啦。而今次條片咧，亦都差唔多。如果你都想同我哋一齊睇到更多大灣區捐窿捐罅嘅好地方同資訊，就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同留意我哋 Trip Go 處處行嘅網頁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